今年嘅 NBA 嘅即係唔好講嘢講咁誇張啦，覺得個嘴歪晒咁樣，我見有啲人我自己錄影嘅時候都冇咁誇張係嘛啫。今日我見到人做嗰啲NBA 嘅預測啦，因為依家就 NBA 到季後賽係咪大家都要預測下季後賽邊個第一輪、第二輪、第三輪咁即係邊個總冠軍啊？呢樣嗰樣咁樣。我其實就一直係一個勇士嘅 fans 嚟嘅，一到黑咁就睇睇波，我中意。反正我就基本上我淨係睇勇士嘅波啫，其他嘅人嘅波我唔睇嘅，係咪即係都冇乜好睇咧。其實我就只係對勇士比較感興趣少少，其實就係對其他球隊都唔係好感興趣嘅。我今日咧就睇 YouTube 嘅時候咧，我見到有啲人咧就做個 NBA 預測喎，我覺得好鬼得意咯。自己想做一個但係其實真係面對鏡頭你講嘢其實很別扭嘅，很害羞的，就是沒辦法正眼看自己。我點解戴副超呢？因為我自己真係好唔覺意咁咧，自己會反白眼啊，唔知即係啲眼就望下東望下西咁樣，其實我覺得咧就可能戴副超嘅時候咧就唔會出現反白眼嘅情況咁樣，其實係啊，我啲表情都唔係好豐富咁樣就 OK。我見啲人咧錄影表情好鬼豐富，好鬼誇張。一開始我錄影嘅時候咧，我好似講得好誇張，啲嘴都歪晒咁樣咁啫。我唔知嘴歪晒咁樣係咪就會吸引多啲觀眾咁樣咧？就係你講到 NBA 啦，就籃球啦，我都幾中意睇下啦。NBA 咧，今年我覺得勇士都可以，希望佢可以走到第二輪咯。今日咧啱啱打完對灰熊贏咗啦，話就好掹掹緊咁樣啫，即係掹掹緊，即係差啲即係好幾分之差咁樣，最後幾分鐘都打到一分之差、三分之差咁打得咁鬼激烈嘅啫。不過好在咧，即係有驚無險啦。勇士一贏咗波啦，就成功咁為7號種子啦，就可以進入嗰個季後賽嘅第一輪啦。第一輪對嘅係火箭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可能都贏得到火箭啩。勇士火箭上一場對火箭係輸鬼咗，咁撚衰輸鬼咗。但係我聽嗰啲其他嘅預測咧，我覺得火箭嘅點講呢？即係火箭喺西部都係排第二啦。但係咧勇士嘅防守咧都幾強下嘅，特別係巴特勒嚟之後咧賴咗之後賴嘢啦，賴咗之後咧嗰個防守能力啦都增強咗好多啦，同埋嗰個傳球啊嗰啲串連啊，我覺得係比之前好咗好多嗰啲。即係點講呢？即係失誤又減少咗咯。我覺得即係有巴特勒呢位老人家喺度嘅時候呢，個球隊個穩定性可能會高少少咯。但係可能點講呢？即係巴特勒今日打波都好似攞咗30幾分啦，36分啦，我覺得都好高效下嘅。同埋依家勇士咧都幾注重嗰個防守下，有巴特勒啦，有格林啦，係咪啊？仲有穆迪啦，我覺得呢啲防守都幾好下嘅。仲有嗰個亂魔嘅叫咩名嘛？咩 Pop Mackie 啦除咗庫里之外呢，其他嘅人防守其實我覺得幾好下嘅，同埋個輪轉陣容呢，都 OK 嘅，嗰個陣容深度都係，仲有 Poster 嗰啲呢，射三分係射得幾好下，所以我覺得有機會贏火箭嘅，有機會贏火箭嘅。我覺得因為好似常規賽嚟講，勇士對火箭嘅贏面都係大少少，好似係3-1咁樣係咪啊？3-1。3-1定係3-2我唔係好記得咗。反正呢，我就覺得勇士就會贏火箭啦，進入第二輪啦。第二輪嘅話對邊個？可能對湖人咯。湖人都仆街啦！你啲湖人，我最憎湖人啦。我就立邦占士入咗個聯盟咁撚耐之後呢，其實我一直都唔係好中意呢啲人咧。反正我睇佢唔好順眼，我唔知點啦。反正我就唔係，我唔中意呢啲大隻佬大隻衰嘅咁樣。係啊係啊係啊係點講呢？我中意庫里嗰啲呢，庫里嗰啲謙謙君子咁樣，你就
係咪又射得3分波咁，又做人又比較 humble 謙虛少少，咁啊個人感覺啦，反正我中意勇士咁我預祝你勇士呢就可以打入總決賽啦。我覺得打贏湖人之後呢，可能就會直接面對雷霆啦。咁雷霆嘅贏面啦，我覺得雷霆雖然話喺嗰個喺西部係排第一啦，但係我覺得勇士都個防守呢係可以壓制咗雷霆嘅，因為雷霆比較年輕啊嘛，冇乜經驗啊嘛。雖然你有衝勁，但係而我哋勇士呢邊有格林啊，有庫里啊，有巴特勒啊，我覺得即係好似都應該幾放心下。即係如果大家就如果冇乜傷病咁樣嘅話，我覺得呢就勇士嘅贏面都幾大下㗎。咁到咗總決賽，可能東西部對決呢，就係勇士對啊、我希望係勇士對嗰個凱爾特人啦，凱爾特人啦。我覺得騎士爭少少啦，我唔係覺得嗰啲即係可能長規賽呢係攞第一呢樣嗰樣，但係我覺得到咗季後賽呢，喺東部呢，我覺得個騎士真係打唔過嗰個凱爾特人嘅，打唔過凱爾特人咁最後有凱爾特人又對勇士啦。咁樣呢，凱爾特人對勇士，我覺得勇士都係佔優嘅，因為好似歷史嘅數據上面，我係中意講好似嘅，因為好多嘢都唔係 based on actual 嘅數據啊嘛，即係我覺得我自我感覺呢，我覺得呢就勇士就會贏咯，可以打凱爾特人呢。咁今年勇士可能就會拿啲咁啊，就總冠軍攞總冠軍，都唔係好勉強嘅，即係依家即係常規賽排第七，仲要打埋附加賽咁樣，跟住仲攞埋總冠軍咁樣，即係呢啲劇本咧，真係都寫得出嚟嘅，係咪啊？我覺得都有機會嘅，畢竟如果冇乜傷病，因為我覺得你嗰個理由呢就係咁嘅，因為籃球呢係好講體力嘅，咁然後打咁多輪比賽，咁單純係體力嚟講，大家都攰啦，打到撲街係咪？打咁即係係咪啊？即係常規賽打咁撚耐，季後賽每一輪又打7場，好彩啲少少你又打4場，咁打到最後大家都攰嘅，但係勇士嘅防守體系呢，同埋嗰個進攻嘅體系呢，都係靠團隊嘅配合嚟㗎嘛。咁打到最後大家冇乜力氣嘅時候呢，即係更有團隊配合嘅嗰隊呢，應該係佔優嘅。咁我從咁嘅角度嚟睇咁樣嘅，因為咁嘅意思所以我覺得呢，就勇士係有機會總冠軍嘅。咁冇計啦，我都係勇士 fans 我梗係咁講啦，你仆街係咪先？我預祝勇士又攞個總冠軍啦今年。其實今年我都想去美國睇場球賽嘅，但係好鬼忙啊！呢一排屌真係一日到黑忙得撚咁，又要可能又要出差呢樣嗰樣咁啫。其實美國可能亦都要下個賽季先去睇啦，真係。今年可能冇乜時間睇，依家季後賽開始啦，季後賽開始之後，啲門票貴咗咯，咁去到時話，到時幾千蚊買張門票，買張飛咁幾千蚊美金啊，大佬貴啊嘛！我本嚟呢一兩個月係想去睇下最後嗰幾場勇士嘅比賽嘅，但係我睇下嗰啲嗰個好嘅位置都幾貴下嘅，真係幾千美金成萬美金咁樣嘅。如果係咯，咁我唯有等到下個賽季常規賽啦，可能我去睇下啦，或者係啊，今年就今年下個賽季都係今年，下個賽季都係今年。咁今個賽季呢，可能就不一定就有時間去嗰個美國睇個球賽，即係比較遺憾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願望都好遲都會實現嘅，就係反正我都會睇一場㗎啦。即係作為 NBA 嘅 fans 咁撚耐咁，係咪啊？從細到大我都中意籃球嘅，其實從細到大中意籃球，係我最中意嘅運動之一啦。可以講就係，所以呢，好，我希望下次即係可以親臨現場去睇下 Stephen Curry 呢射3分咁樣啦，即係我覺得真係傳奇人物嚟嘅。咁就係如果係有幸去現場睇，可能我都係遠遠咁睇到，咁都係一種榮幸嚟嘅都係一種榮幸嚟嘅。